好，今日整嗰個梅菜煎肉餅嚇，記住有啲肥油啊，如果唔係就唔好食嘅。咁而家方面啦，有取出邊嗰啲啊，就用攪拌機攪咧，就散晒嘅。梅菜最多沙嘅，你睇唔睇到好沙？要浸下佢啊！如果唔係成口都係沙。見到啲瘦肉同啲肥肉開始撈埋一齊啦嚇，咁冇當初咁恐怖啦，當初成嚿肥膏啊，見到都唔敢食啦。要剁到佢起膠，但係又唔好散晒，即係唔好用碎肉機攪嘅感覺。基本上得㗎啦，加少少糖，加少少鹽，鹽就俾佢出味啊，鹹鹹地好食啲啦嚇。糖咧就等佢精腍啲。其實糖好緊要㗎，等佢煮腍啲，再加少少粉，等佢咧煎起上嚟咧有少少焦燶嘅感覺，但又唔係燶嘅。好多人都奇怪，點解煮餸要加糖嘅嚇？嘅糖咧就令啲肉咧容易腍啊，但唔好太多啦，因為唔係咁多人都食甜嘢噶嘛。咁呢個咧就係傳統客家嗰啲梅菜肉餅，咁呢個亦都係我憑記憶做嘅嚇。平時就好少做，不過見到今期好多人講肉餅啊，我講下啫。憑記憶啊！有冇留意到咧？啲白色嘅豬油啊！咁如果呢啲人咧覺得唔健康咧，拎走佢咧，佢就冇咁香口嘅。好食嘅嘢係咪要講衞生？要講健康咧，個人喜歡啦，個人喜歡。嗱，呢度份量多咗少少，
都起膠。整薄身啲咧，就等佢熟得均勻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邊就可能熟，一邊就可能係生。都好簡單嘅啫，就唔使太多油啦，因為我哋應該會出油。頭先已經落咗鹽㗎啦，我落咗糖。基本上咧，梅菜有自己嘅味嘅，所以唔需要落㗎啦。撳扁佢啊！親入邊未成形之前撳扁佢，因為點解就比較難撳扁啲。呢個好似變咗形啦〜上算合格啦！嗱，嗰個心咧就未熟嘅，一定未熟啊！但係個面咧就有燶燶地，咁咧就較翻細火咯喎，較翻細火。如果唔係咧，個面頭就好似燶，但係個心就未熟。頭先我咪話唔好落咁多油嘅，見唔見到好多豬油啊？其實啲油係豬油嚟嘅，所以頭先嗰啲油咧，只不過就唔好黐鑊咁解嘅啫。應該就落多咗添。同埋咧，你煮落去咧，嗰啲肉會脹大少少。呢啲咧望到好似燶啊，其實就係啲粉嚟嘅，就未應該燶，差唔多。好，熄火。好熱啊！食翻靚仔啊！啊，好啦，試食啦！啊，好似燶燶地啊！有啲脆口，因為啲粉咧咁咧。有冇留意到同其他所謂好出名嗰幾間唔同咧？就係冇咁易散，因為我剁就唔係用攪拌機攪，變咗啲肉咧係黐住嘅，咬落去咧
啲口感韌韌地咁啲口感咁，一咬落去啊，要用少少力，有啲口感，好過上紀錄片嗰3間餐廳食嘢嚇，個餐廳名唔好講人啦，你哋可以試下嘅。好啊，多謝收睇啊嚇。